真係難得咁熱鬧啊！呢啲係咪掂先？我搞嘅呢場大食會，吓咁熱鬧嘅場面喺昌榮樓呢度啊，從來都冇見過噶。唔好話昌榮啦，就算喺上面呢啲場面都係難得一見嘅。上面我指外邊啊。係呢，關小姐，你點解可以咁短時間之內就搞到咁大陣仗嘅宴會嘅？呢個唔好問啦。總之就當係慶祝你死過翻生，同埋就嚟完成任務啦。睇啲舊電影嘅時候呢，都知咧屋村裏邊呢好有人情味噶，家家戶戶喺節日嗰陣時呢都會聚埋一齊噶。但係我從細呢就一個人喺間屋村裏邊周圍走，發覺呢種人情味一早已經冇咗咯。冇諗到我居然喺昌榮樓呢度見到啲咁嘅畫面喎。咁捉咩啊？雖然呢度發生過好多唔開心嘅事，但你捱過晒啦。嚟啦，開心啲。多謝你啊，關小姐。關我撚事咩？又唔係我策劃嘅。我喺昌榮咁耐以嚟，經歷咗咁多嘢，咪有你一直喺度幫我咯。喂，早排你先屌緊我話我俾你見鬼喎，又話我冷血啊乜柒乜柒咁樣噶喎。咁係我唔識啫，而家我明噶啦。我明點睇到鬼之後，我明白好多嘢。有一啲我以前從來冇諗過，但係因為啲鬼嘅關係呢，我而家諗得好透徹啦。人嘅生命呢，好可貴嘅，如果唔好好珍惜，死咗之後就會變冤魂，有冤無路訴，只能夠一日復一日，記住以前嘅前塵往事。我明做人唔可以俾自己留有遺憾，我都明如果唔好好地過活，會對唔住啲屋企人，亦都對唔住我自己。呢啲所有嘢呢，都係因為你俾我見到鬼之後，我先感受到嘅。所以大叔，我要多謝你。都黐撚線嘅你，唉，你明白就好啦吓。大叔，你做咩啊？你唔係喊啊嘛？唔好喊啦！喂，你已經好醜樣噶啦。你收嗲啦！李成，啊，范宇，你終於蒲頭啦！我一直揾緊你啊！你冇事啦？冇，聽講係你救咗我，所以想多謝你咯。多咩謝啊？你都救過我噶嘛，當無數啦。唉，如果唔係因為我太廢，笨手笨腳咁樣俾佢罰，唔好再咁自責啦，你已經做得好好，你咪成功揾到佢嘅殺人罪證咯。只不過人算不如天算，結果好難預計到嘅。賴美惠佢係點死噶？我救你嗰陣整壞埋佢個法器，所以佢就俾鬼婆同埋佢老公殺咗。吓？唉，
冇諗到最後結果會係咁。冇唉聲嘆氣啦，各人自有惡報。呢啲咁嘅殺人犯，只係承受佢應該有嘅報應啫。可能啦，但我始終覺得，就算幾差嘅人都好，都唔應該用咁嘅方式死咯。佢死咗之後，可能又會變成一隻惡鬼，冤冤相報。你都諗得幾多噶喎，不過你份人就係咁，成日淨係諗人哋。你哋唔好掛住講嘢，嚟食飯啦。石賢小姐，無論發生過啲咩都過咗去啦，最緊要係人冇事。係，你講咩都啱。我煮咗啲小菜，你肯定好餓啦，不如食啲嘢先。不過我唔保證好食噶。石賢小姐煮嘅嘢點可能唔好食啊？我真係肚餓死啦！我而家連個盤都要吞埋去啊！唉，呢兩條友一直都咁恩愛嘅咩？我點 Q 知啫？不過呢，佢啊的確需要一啲事嚟沖起下嘅，或者對佢嚟講唔係一件壞事。既然係咁，你做咩唉聲嘆氣啫？只係覺得有啲可惜咁咯。可惜呢條僆仔終於知道自己嘅存在價值啦，亦都更識得珍惜生命啦。但係佢成世人要嚟到呢個昌榮樓，先唔明呢啲道理，有啲遲咁咯。已經好好啦，好多人甚至死咗都唔知成世人有咩人生意義。而家佢有咗第二次機會，希望下世可以早啲諗通，好好愛自己啦。你哋真係當呢度係嘉年華？陳伯，係你做個好嘢啦。喂，係我又點啊？我話咗邊條規矩先家陣？我大哥，你知道呢個咩地方嚟噶嘛？你咪病咗唔記得食藥啊？你覺得而家仲有時間搞埋啲冇？陳伯，呢個同肥佬冇關，係我搞嘅。關下南上邊啊，叫你嚟好好睇實鞭子啊，唔係叫你同人喺度玩煮飯仔啊。
喂，陳伯，你唔好咁講喎，成個昌榮樓唔通唔係玩緊煮飯仔咩？唔係嘅話，你着住呢件實 Q 衫喺度做咩啊？啊，你真係冇大冇細喎！你啲後生唔識嘢，我唔怪你啊。但係你唔好當我講嘢耳邊風啊！陳伯，我哋知道你想噏乜鳩，你係會擔心呢度啲囚犯會搞啲咩事出嚟啊嘛？你知就好啦。但係呢度呢，畢竟都係阿李成呢條僆仔嘅地，唔係贖罪嘅地方嚟嘅。而家佢喺唔俾人睇好嘅情況下，終於完成晒所有嘅任務啦。咁係咪應該好好幫佢慶祝下先，當歡送佢都好啩？完成任務，佢收晒啲同意書翻嚟啦咩？收撚晒啦，最難搞嗰件賴美惠都賴咗嘢咯，呢條數清晒啦。哇，咁我就老眼昏花啦。佢隔籬嗰個唔係債嚟嘅咩？誒，石賢，後生仔始終都係後生仔。你真係以為賴美惠嗰件事最難搞？冇經驗真係冇經驗。今次呢壇嘢就算啦，我唔追究你哋啦。你哋一陣間同我執乾淨晒啲地方，然後翻自己嘅位，做翻你哋應該要做嘅嘢。喂，我哋係咪走漏眼啊？呢個先係李成最大嘅劫數，好似好耐未試過咁開心啦。係啊，我都係第一次咁放鬆咋，睇住頭頂燈籠同大家咁開心嘅樣。自從你嚟咗昌榮之後，經歷咗咁多嘢，你冇後悔過咩？吓，做乜突然間問呢個嘅？好奇咯。講到尾，對於一個保安嚟講，你喺度經歷過嘅嘢，可能比其他人嘅一生仲要精彩。咁又係，後唔後悔？冇啊，我反而好慶幸自己嚟到呢度，識到咁多咁得意嘅住戶，好似陳師奶啦、笑笑啦、大叔，仲有鄭小姐啦。點解冇我嘅？梗係包括實賢小姐你啦。包括好似買餸搭棵蔥咁啊？你當我贈品啊？唔係，石賢小姐你係最重要，如果係菜裏邊你係最正嗰條。玩下你咋？我講嘅都係真噶。喺昌榮呢度，如果唔係因為你一直鼓勵我、支持我，我都冇乜可能堅持到而家。自從上次我講咗嗰啲嘢之後呢，我一直都有諗，我係咪太過不負責任？但係無論我點諗，我個答案都係得一個，就係我想承擔翻呢份責任，我想要好好照顧你。我知道咁做呢有啲唐突，我都唔奢望你會俾咩回應我嘅。不過呢，我都係真係想俾你知我嘅心意，我唔係一時衝動噶，係我真係好鍾意你。有啲事唔需要咁刻意強調。咁你仲想唔想我搬啊？呢個真係個難題嚟喎。我梗係唔想你搬啦。雖然咁樣就可以完成晒我所有任務，但係之後就少咗機會每日同你傾偈啦。我都係咁諗。如果可以嘅話，我寧願日日同你一齊安安穩穩咁過日子。我真係咁就繼續住低啦。我哋下一步睇一步啦。好。
呢份同意書我唔俾你住啦。